今日我哋嚟到號稱係廣州豪華養老機構天花板嘅泰康之家月園。泰康之家月園呢係泰康人壽集團旗下嘅全國連鎖養老機構品牌。月園呢位於我哋廣州嘅黃埔區。首先我哋嚟到佢嘅一個大堂，非常奢華大氣，天頂上嘅壁畫都非常之有神韻。我哋睇到大堂呢有佢一個接待前台，然後仲有一個飲品店。跟住落嚟，我哋鏡頭往左邊轉啦。我哋睇到呢個係一個大門朝外嘅一個方向，佢嘅對面呢係有廣鐵一中嘅一個附屬小學。接住我哋跟住落嚟到佢嘅活動區域啦，可以睇到牆上面呢好多榮耀嘅一個展示嘅。然之後我哋右手邊嘅牆上邊呢有一啲老人嘅一個入住嘅情況，同埋一啲活動嘅相片。跟住落嚟，我哋睇到呢邊仲有一個台球室啦。仲有三三兩兩嘅叔叔阿姨呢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會睇到佢係有一個閱覽室嘅書畫室，仲有好多叔叔阿姨喺度。呢度係一個5星級嘅一個養老機構嘅。呢度仲有手遊然之後仲有啲手工室讀書室然之後呢，佢呢邊呢仲有一個健身房嘅。我哋睇到好多叔叔阿姨都喺度鍛鍊嘅。然之後呢邊居住嘅老人呢，我哋睇到呢邊好多都係偏自理活力型嘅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嚟睇一個房間。呢個房間呢係1房1廳嘅。入門之後呢，洗手間，我哋可以睇到係有乾濕分離嘅。然之後呢，佢嘅廳室呢係比較大嘅。裝飾風格呢都係好舒服嘅。我哋有睇到佢有帶陽台嘅。然之後入邊係睡房。有2張床可以住2個人嘅。呢邊呢，我哋係有一個2房1廳嘅。入到廳入邊呢，穿過走廊呢，我哋可以睇到佢係有一個洗手間。入邊有一個間室呢，佢係可以做一個書房嘅形式嘅。外邊呢，仲有一個陽台。左手邊呢，呢一個呢係睡房嚟嘅。其實做2個睡房都係冇問題嘅。呢邊呢仲有一個洗手間啦，相當於係2室2衛嘅。呢邊呢個呢係一個單間嚟嘅，都係入門呢係有個洗手間嘅。然之後呢，睡房呢都係有陽台嘅。有陽台呢，其實對於老人嚟講係感受比較好嘅，比較舒適嘅。我哋嚟睇最後一個房型啦，佢呢係一個雙人間嚟嘅。咁對於我哋嚟講呢，其實係冇咩特別嘅要求嘅，雙人間呢都可以滿足到嘅。咁性價比嚟講會比較高一啲。我哋睇一下廁所，小書台都係有嘅。跟住我哋嚟到園區入邊一個環境睇一睇。老實講啦，佢入邊嘅環境真係綠樹成蔭嘅，相當嘅舒服。一陣陣嘅風吹過嚟，喺樹蔭下邊行呢係唔會覺得熱嘅。我哋繼續行幾步，就會睇到我哋園區入邊自帶嘅一個醫院——泰康醫院。其實行入佢嘅園區呢，真係覺得好似一個高端嘅小區社區一樣嘅，似一啲康樂設施然之後散步嘅綠道。最後應粉絲嘅要求，我哋都順便傾一傾佢嘅收費情況。咁自理型活力嘅老人呢，平均月收費喺7-8千蚊左右；護理型嘅老人呢，平均月費呢係1萬以上嘅。而且佢仲有一個門檻嘅，就係需要買佢200萬嘅保單，或者繳納幾十萬不等嘅一個押金。好啦，咁你覺得依家養老機構點樣呢？可以喺評論區同我傾一下。